星电视、社会公器、良心传媒，有你的支持，我们信心更充裕。请我们饮杯茶，星电视、STV 属于大家的平台。分享生活艺术，畅谈健康人生，张玛丽带你一同走进美丽人生，带你一同走进美丽人生。大家好，早晨，祝福你们平安健康，多谢你听美丽人生张玛丽。我回香港呢就已经是第三个星期了，我上次都跟大家分享过了，如果现在由美国回香港呢，一般来讲最少都要14天的酒店隔离了，我做了啦。好彩啦，我 book 嗰间酒店呢就几好嘅，无论食用啊，咁啱我 book 到个海景房啦，咁都真係嗰14日係我净叫操住退休咁即係好舒服嘅 staycation， 只係冇得出门口啫。咁我喺房里面呢就做下啲拍打啊、拉筋啊、跑手啊之类嘅嘢，咁几好，眨下眼就14天过咗啦。但係呢返到香港呢，除咗喺机场要做一次检测之外呢，咁我哋呢通常呢离开机场嗰时佢会俾个樽仔你，咁你喺个三日里面呢自己就要即吐口水，咁通常就朝早瞓醒嘅第一啖啦，咁就俾佢哋拎去做检测，然之后呢喺个14天里面呢佢分开呢就係未出酒店之前就要做多三次嘅检测。咁感恩啦，我嗰五次检测喺酒店隔离嗰段14天呢就全部都係阴性嘅，感恩。咁跟住呢我争啲乌龙喎，原来呢仲有7天呢就是离开酒店之后呢要做的，咁就是两次的检测，就要去嗰啲中心度做的。咁我以为唔使啦，因为我以为喺纽西兰澳洲嗰啲返嚟就唔需要，原来唔系嘅。咁后面好彩啦，朋友提我，咁我都做埋，即係话总共做咗7次。嗱，好似真係好麻烦同埋好严谨，但係我同意嘅。因为点解呢，而家全世界大家都听到好多变种嘅病毒，有 Delta 啦，有 Alpha 啦，而家仲有个 Mu 啦，即係 MU 啦。咁仲有边啲呢我哋都唔知。咁虽然我已经系接种咗两剂嘅疫苗，但係仍然我都觉得唔好掉以轻心，样样做足。真心讲，我呢年纪喺香港或者去到其他海外都好，所有出去嘅地方我都戴口罩，除咗有两个几星期喺纽西兰，係真係好似以前未有疫情一样，我係冇戴口罩嘅，因为全部人都唔戴嘅，除咗你係搭交通工具。咁因为我系人哋车我㗎嘛，咁所以我就唔需要啦。咁但系上到车我都要戴住口罩囉，即系上朋友嘅车。两个人一齐嘅时候呢都系戴口罩。同埋我觉得呢个即系安心出行嘅 QR code 嘅 scan 呢其实好紧要。因为呢而家全世界好多地方都话，哎呀，点解跟踪唔到嗰个感染嘅人究竟系边度感染嘅呢？因为如果你跟唔到条线呢其实好弊。嗱，我呢就经历到喺纽西兰。嗰段时间是真的非常好的，所以嗰两个几星期我除了可以去教会啊，去不同的朋友家啊，同啲朋友吃嘢啊，各样嘢周围去睇风景啊嗰啲咁之外呢，真係完全好似一个平时正常生活咁样嘅。咁所以我真係觉得好感恩。但係如果你听新闻都知道啦，嗱，一个做得咁足我哋叫做 green zone 嘅地方纽西兰都系有感染，尤其是系喺北岛嗰边。咁所以我觉得呢无论咩情况都好，大家都系要小心啲。同埋如果个健康状况系 OK 嘅，我觉得呢接种疫苗呢真系似乎好似系必须㗎啦。因为好似佢哋成日讲啲啲疫苗 passport 㗎嘛。咁喺香港呢我真系喺度笑。如果你睇我 Facebook 呢 ,Mary 张张马你就会见到㗎啦。好多即系飲食嘅地方，即系餐馆啊各样嘢呢就分咗好多区嘅。有 B 区啦，有 D 区啦，有 C 区啦。即是我真的不知道那些乜区打乜区，我只是知道就是最好的区，就是如果所有的客人包括他们自己的食肆里面的员工全部是接种了两剂疫苗的呢，是最放宽的，是最放宽。那当然去到哪里都好，香港现在都是规定的了，一定要有个 QR code。那他呢很多时都会入来一些食肆啊，或者是会所啊，私人的或者什么都好，他都会入来看看你那些客人有没有做到这件事。咁我觉得如果大家都实行呢样呢就几好啦。多啲嘅检测，就算你话啊我唔系喺外国返嚟㗎，我哋都喺香港啊。其实有时呢我哋检测好多时系免费嗰啲 center 呢，我系好鼓励去检测嘅。咁譬如喺美国都系啦，如果可以有啲免费嘅检测，我觉得有时做下系几好嘅。只要你去检测嗰时小心啲，同人哋保持距离啦，戴返口罩啦，所有掂过嘅嘢都要洗返手啊，同埋或者系用啲消毒液啊咁样。咁我觉得检测有个好处就係，首先你知道自己冇事啦，从而亦都系保护他人囉。即係如果你真系有病，病向浅中医嘛，係咪，咁就唔好啊，就搞到真系好唔舒服嗰阵时咩咁啦。
咁最近咧，就香港好多嘢咧都已经系慢慢回复正常啦。我就好感恩，有好多唔同嘅机构啦，尤其是以前我都系做好多慈善活动啦，或者社会公益嘅活动。咁我就接受咗好多唔同嘅邀请。咁最近咧，有啲国际救援机构咧都有同我倾起，就话其实喺个疫情里边，我哋大都会吓，即系经济各样要好好嘅地方，其实都好多嘅忧虑。除了是经济上面的啦，细蚊仔的学业啦，社会的民生啊，各样嘢。咁尤其是而家就嚟，你知道澳门又选举啦，选咗添啦。咁另外仲有香港又嚟紧啦。咁所以我觉得嚟紧嘅日子里面，我相信喺社会服务啊、公益啊各样嘢咧，每一个即系国家佢哋嘅即系我哋叫做领导，都系希望可以摆多啲资源同埋摆多啲注意力，尤其是喺扶贫上面。咁我喺度呢，今日有几个故事想同大家分享，但呢啲全部都系真人真事嚟嘅。咁我好想同你分享，尤其是就嚟中秋节，咁我諗可以提醒返大家，就系施比受更为有福嘅。我哋讲嘅呢个圣经嘅金句啦，咁但一般人呢都系已经将佢摆，即系通常筹款你都好难冇呢一句说话㗎啦，係咪？即系施比受更为有福，真系嘅。我哋去帮人嘅时候呢，原来自己系最有福气嘅。咁我先讲咧一个国际救援机构名我唔讲咧，因为好多吓。咁呢个机会机构咧就已经好多十年历史噶啦，系一个国际好出名嘅机构。咁佢哋喺香港有 office 办事处啦，咁喺世界各地都有，亦都有做中国事工，周围都有。咁嗰次咧，佢哋就邀请咗我同一啲名人啦，即系都系有热心、愿意捐款啊，同埋即系愿意扶贫嘅人。咁佢一齐去到咧缅甸。咁我谂缅甸嘅情况，大家如果有留意新闻都知道。咁我係一个唔係好鍾意讲政治嘅嘢㗎，不过我只係觉得民生人我係即係个心係好挂住㗎，即係同埋係我关心嘅。咁嗰次呢就同啲善长一起去。去到嗰时候呢就见到一个好贫民，即係嗰啲你知係好穷嘅地方，佢哋啲屋呢都係好简陋㗎，咁就见到一个妈妈同两个细蚊仔坐在地下，咁佢哋喺度咧就喺度绑扎啊，同埋整紧啲扫把，啲扫把你知嗰啲好似即系用啲旧嘅枯枝啊，唔同嘅嘢咁样就去绑，然之后整成一支棍咁，然之后就系个扫把。咁佢哋做呢啲扫把咧，就交翻俾嗰个救援机构，等佢哋将佢卖出去即系市场嘅。咁佢哋喺度整嘅时候咧，咁我哋就因为佢哋喺嗰个机构嘅辅助里边咧，佢哋系可以学英文嘅，咁所以同我哋一齐去嘅有个女嘅善长咧，就好关心咁就同个大哥哥讲，细哥哥九岁，大嘅哥哥系十一岁，就同大哥哥讲用英文，佢话 How is everything？ 咁啊同佢讲下啲学业啊呢样嗰样啊生活点啊咁，好啦，咁啊跟住好认真咁就同个大哥哥讲话，Do you have a dream？佢话你有冇梦想啊 ？I can make your dream come true。佢话我可以令你梦想成真噶。咁呢个小朋友望住呢个太太，讲咗一句说话 ：I wish my mum won't die。我希望我妈妈唔会死。嗱，当我哋大家听完呢句说话嗰阵时候，我成日觉得自己系刀枪不入噶啦，因为我真系时时都去好多唔同嘅比较落后嘅地方啊，天灾人祸嘅地方啊，就算一啲战乱嘅地方我都去过。嗰十几年我帮国际宣明会，我自己系佢嘅顾问，我真系当时望住呢个小朋友，佢嗰种嘅认真态度同呢个女嘅善长讲话，我希望我妈妈唔会死，我真系即刻流泪，我唔敢留喺度，我就行咗出去个屋出边。咁我想俾你知道点解佢会讲句咁嘅说话，同埋乜嘢原因係令到呢个小朋友唔要个电脑啊，唔要气球啊，或者要个手提电话，唔要啲物质嘅嘢，而係会讲话我希望妈妈唔会死。我准备咗呢首歌俾大家，係郑秀文嘅一首加尔各塔的天使德兰修女。修女，她穿梭囚又装的废墟，地上病痛这也抱进手里，不舍弃那天她不过廿岁，大地上那远处有个修女。与那四季踏遍坑洞沟渠，把被这世界尽望
地汽车都看顾，纵使艰辛不会后退，日复日也是这般，他不变，旧罪暗悔处也有光线，每件快要细细者他心碎，但若照顾到最后那天，含泪说着我要爱到痛心，方可真正把身心都奉献，不惜一切交出方堪称爱，真爱绝对是无条件，如若要奉献要献到痛心，当真心爱伤心不可避免，不惜一切交出方堪称爱，真爱绝对是全无底线，永没变。有衰都看顾，这天他不止八十岁，日复日也是这般，他不变，旧罪暗悔处也有光线，每件快要细细者他心碎，但若照顾到最后那天，仍自勉励爱要爱到痛心，方可真正把身心都奉献，不惜一切交出方堪称爱，真爱绝对是无条件，如若要奉献要献到痛心，当真心爱伤心不可避免，不惜一切交出方堪称爱，真爱绝对是全无底线，永没变。仍自勉励爱要爱到痛心，方可真正把身心都奉献，不惜一切交出方堪称爱，真爱绝对是无条件，如若要奉献痛心，当真心爱伤心不可避免，不惜一切交出方堪称爱，真爱绝对是全无底线，永没变。我在痴望他照片，看记万千豪情。